呢個就係煎豬腩啦。今日整一味餸呢，係用豬腩做嘅。咁樣呢，就切成咁嘅樣，咁啊蒸翻30分鐘，蒸到腍，係啦。而家呢就30分鐘，係啦。咁樣呢就睇下佢，而家蒸咗啦，就吉下佢先。就咁叉就咁好容易吉得落咧，就真係腍噶啦。咁就我就將佢攞起，整翻涼去。等佢冇咁熱嗰陣時，我先揾牙籤吉窿，吉個皮，等佢一陣間會脆。而家就凍咗啦，咁我咪揾牙籤吉嗰啲皮啊。睇先，我唔知鏡頭影到咩啦。就4支快啲啦，咁樣，嗰度吉好多窿，7、8、9、10、1、2、3，吉佢窿咧，吉得多咧先至脆嘅。係啊，咁我唔影晒啦。而家啲窿吉晒啦，咁啊揼少少鹽上去啦。差唔多咁啦，我揾個掃，我揾掃係咁掃啊，但係費事用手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做白醋嚟嘅，白醋啊，揼少搽啲白醋上去，咁就會比較脆噶啦。一陣間我係慢火煎，將啲油逼出嚟，咁樣煎兩邊10分鐘到啦，係啊，一搽咗啦，等佢過多一陣，咁啊攞去煎啦。好，暫停先。而家我就開慢火，係啦，而家開咗慢火啦，整最撈啦，我呢個係唔黐底鑊嘅，我就係啊阻住鏡頭，我而家就打平咁樣擺喺度，唔加水噶啦。先係啦，咁樣呢5塊咧，而家揾最細嘅火，咁啊冚住啦，因為會等啲油會滴出嚟嘅，啲油會慢慢擠出嚟噶啦。咁咧而家就較整細火啦。我初嗰陣時應該大啲，等佢有少少聲嗰陣時咧，我先收細火，係啦。咁樣我就 set 嗰個啦。我呢個而家唔識噶啦，因為我而家識我自己整緊啲飯，就咁啦。我自己揾個手機計10分鐘啦，係啦，係咁先，10分鐘見。而家10分鐘，我可能個火真係太細，所以咧我要整耐啲，因為啲油仲未出。我加大少少火。呢個係加多10分鐘。好，睇情形啦。我一陣間就會 update 第一次係幾多分鐘。好啦，而家就嚟10分鐘，係啦，再過多10分鐘，咁我攞起啦，睇下先。呢個仲未，我一反轉先。我右手嘅，而家就有少少窿嘅感覺啦。咁樣但係一陣間如果唔夠窿咧，我仲可以再煎啲嘅，即係大嚿嗰啲比較冇咁易窿。咁樣重點咧就炸到兩邊都係脆嘅，咁樣。而家唔緊要，而家就一路咁樣，跟住咧又冚住。今次我呢個大火少少，我10分鐘再睇下先。最後結果咧就係想兩邊都炸到煎到香，咁樣得啦。又10分鐘啦，
睇下咩情況先。有手睇下呢邊有冇窿先，仲未，因為可能多油。呢邊都未。咁樣咧，而家我就再整咗10分鐘，不過我想整走啲油先。由得佢啦，我再整多5分鐘先至攞啲油走啦。再加多5分鐘。加多5分鐘得。好，5分鐘見。而家就快10分鐘，不過熄個抽氣先，因為比較嘈，聽唔到我講嘢。就快10分鐘，我就揭起再睇下啦。係啦，好，咩情況？而家就咁啦，因為有油，佢好難會燶，嗰啲大嚿更加難燶。咁樣咧，而家我就將啲油咧，將啲擺落去先，擺喺呢度先。跟住咧，我先將啲油倒咗去。啲油用㗎，因為而家啲油咁貴啦，啲豬油咧，豬油係好嘢嚟㗎。咁豬油炒餸啊，正啊，好香啊。同埋係抗癌㗎。我倒咗啲油先，哇！我手辣，俾個蓋辣到添。辣到1秒鐘，咁而家等佢少啲油啦。咁而家跟住又擺翻落去乾煎咧，就會香啲。跟住我加大中火啦，費事冇耐性，費事等。係啦，呢個比較腍，我做跟住一攣爛咗添。係啦。而家就咁乾煎佢，一陣間再，總之煎到兩邊咧，你覺得滿意、覺得脆為止，跟住咧就攤凍佢咧，攞起身就切件上菜。而家咧細嚿差唔多得啦，我將佢攞起啦，大嚿仲要煎多一陣。呢個細嚿仲咩啲？係啦，呢嚿等佢都係慢慢再煎多一陣。我就想嚿都比較完美啲，係啦。而家煎大嚿嗰兩嚿都煎到差唔多啦，我就攞起啦。我熄個抽氣先佢，一熄火啦，擺喺度等佢攤凍佢先切。咁樣就我而家可以切咩啦？切呢3嚿細嚿嘅先啦。係啊，睇唔睇到先？咁係啦。咁而家我就咁切啦。應該斬好啲，我刀法麻麻地嘅啫。我刀又唔係好利，我最後呢嚿切得費事斬到自己手指嘅。係啦，咁樣我試下味道先。咁樣呢個就得啦。仲未太脆，但係已經 OK 㗎，好似有啲細個食豬油渣嘅風味咁樣。都幾好味啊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可以炸香啲都得。而家就起碟啦。呢個名咧，我叫做煎豬腩啦。理論上咧就係蒸腍咗佢，跟住咧就吉下啲皮，咁滲啲鹽喺皮嗰度，跟住再搽啲白醋，咁跟住咧就煎啦，煎兩邊20分鐘。咁其實咧就睇下你個火易定嘅啫。咁我最後咧都煎咗好耐，係啊，最緊要煎到自己嘅
自己想點幾香就幾香啦，